乜事喊啊？係咪有人蝦你？老師話熊貓係唔屬於中國，係對面海國家喎。傻妹，我哋嘅故鄉喺四川，點會唔屬於中國？哦，原來我哋嘅故鄉咁靚，屬於中國真開心。其實最早喺西周就已經有我哋嘅歷史啦。古時我哋有其他名添，你估下叫咩名？係咪叫食鐵獸啊？係啊，仲有叫白虎貔貅添。好嘢，真係好啦！原來我哋有咁多名噶。爸爸，我哋都要去同老師反映下喎。好啊！你哋好，中心主任，點解老師同妹妹講熊貓唔屬於中國嘅？你哋誤會啦，我哋講嘅係龍貓，唔係熊貓啊。哦，原來係咁。我雖然係外盤服務導師，都完全知道要遵從要求，避免觸發法例㗎。明白。即使租借場地俾外間團體，我哋一律有嚴格口查㗎。我哋仲會將國家安全信息加入招標文件裏邊，確保所有供應商必須遵守。我哋仲會定期為職員提供培訓，確保所有服務符合法例添。咁我哋就放心啦。